究竟係你玩 True Vision 啦，真係 True Vision 玩你咧？咁咪今日玩咩先？嗱，呢隻係咩嚟噶？吓？招咯，有冇人巴閉啊？你就錯啦，呢隻唔係普通嘅招，而係有魔法嘅招。只要我發一聲，佢就會自然分開咗4份噶啦。勁咧！哇！點解會咁噶？難道呢隻就係咩啫？嘿，你估下先啦，成日扮勁，好叻咩？好彩我醒目，一早就揾咗班智囊團嚟幫我。有冇咁勁啊？仲快啲請佢哋出場！好，而家有請我哋大名鼎鼎嘅舒淇王子先生，同埋周家先大生。下翻嚟咧，我哋就請到方溫嘅雷朗橋，方蘇嘅羅佩儀，方 B 嘅魏海彤，方4嘅張詠儀，方5嘅胡慧瑩，仲有方6嘅曾靜文。好啦，咁多位尊貴嘅嘉賓，你哋今日嘅任務就要喺唔破壞呢隻招嘅外表嘅情況之下，將隻招分割為4份。冇錯啊！你哋台上面中間台上面嘅工具咧都可以攞嚟用嘅，隨便啦。但要唔破壞嘅招喎。係啦，要喺唔破壞嘅招喎，啲外表之下。好啦，我哋嘅思食王子拎住啲針，好似好煩惱，唔知點做咁。咦？你出咁快手，咁快諗到？好似機器人咁喎。好啦，至於我哋嘅一班同學，哇！係咗，同我到呢條線，我哋唔係破壞嚟㗎。你想用內功將個刀柄 cut 開 ？OK 嘅，可以用內功嘅。唔錯。咦？哇！嗰邊方式嘅代表揾支竹籤喺度噏緊佢喎。筷子嚟㗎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跟住。但係唔可以破壞招旗喎。係啦，可以。你有篤佢點整佢？係咯。佢都有窿啦，你望下。好似好勁咁喎！究竟越吹落。喂，魏海彤嘅唔係想切爛咗招佢啊！魏同學，你再係咁樣去隻招真係會爛嘅喎，你爛咗我哋會俾個隻你嘅，你放心。你睇放咗我講幾暴力？哇！係咁慘㗎，好慘啊隻招！我驚啊！嗰隻招入邊啲肉應該會爛晒嘅。我驚隻方溫嘅同學係咁揾，又係咁揾個筷子佢喎，我俾佢變化型添隻招點算？點解冇人用呢個針入係咯，似乎好似冇乜人我計咗9嚿喎，點算？我分咗做5嚿喎。唔緊要，總之你做到想要嘅效果就 OK 啦。咦？好啦，方溫嘅同學都似乎開始用針吉喎，難道你吹開咗佢超？哇！我哋嘅收發機頭已經完成佢傑作啦，非常之厲害。發明嘅啦，但係唔知會唔會真係開到咁多份噶嘛？係啦，未必搭到太多落去，感覺上好似分開咗咁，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分開咗4份呢？係魔定4份5份，冇錯。咦？喂，似乎大家都開始用針咯喎，但係咧唔係，係海彤同學非常之堅持自己嘅方法，但係用刀嘅刀拳，用內功嘅劈開，非常之努力，為鼓掌。所以聽聞你頭先應承咗佢，如果你分開咗4份嘅話咧，我第一個你會第一個食到未啊？係咯，你分開咗4份，你係咪要食晒4戒招啊？我真係分到4份咧。唔係，係俾你食㗎。係啦，係俾你食嘅，分開咗就獎嚟食。我唔食招喎。你唔食豬都要食㗎？唔使，冇得唔食㗎。唔使。哇！要飲湯啊！我啲同學終於係一個話起嚟飲湯吉咗落去啦！佢想點咧？咦？似乎想插支飲湯落去，哎呦，點咗添！真係。咦？難道呢啲飲湯真係咁厲害？咦？又真係吉咗入去喎！好啦，OK 喎。王子，請問你咪嗌我啊？係啊，我係嗌你啊。係啊，我哋嘅思食王子，請問你而家對隻招如何咧？好似點解未掂啊？
未見過嘅招咁喎，佢諗住你留翻話唔可以整爛個蕉皮啊嘛？係啊，咁你係用啲特別嘅方法你想用電磁波電開嗰隻蕉？你識唔識㗎？有冇讀過書㗎你啊？我都未錯。讀咗啦，教咗啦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唔記得咗啊？就嚟 UT 咯喎。我知啊。好啦，唔好轉移話題啊！快啲開4份啊！哇咁證明你要同我補下習啊！哦，應該得嘅，應該得嘅，應該開得到嘅。係咯，快啲啊！你話唔好破壞蕉皮啊嘛？係咪有冇耳物你想嚟開啊先？快啲用電磁波電開佢。應該得，希望得啦，希望得啦。 O K 嘅。咦？嗰個波車啊，好似 O K 咁喎。有冇之前嗰隻招好似核突？我 feel 到佢會核突。喂，好啦，時間到啦，咁不如大家咧開下隻招睇，係咪真係分開到4份先？唔會難嘅。呢個核突。哇！係，似乎大家隻招都本身隻蕉爛爛地嘅，所以幫咗我。 4份咧？咦？好似有啲真係好靚咁，分到4份。跌嘅噃。咦？吹嗰個好似幾靚，Form 2同學都係啊，方豬好叻啊，人仔細細，真係勁啦！我睇呢條線。要啊，好核突啊！好，唔該你。點啊？哎呀，好似藝同學你開唔到，哎呀！似乎失敗咗，佢嘅內功似乎唔夠深厚啦。唔有收落，哇！你好暴力啊！睇下隻蕉已經爛到溶咗。咁我見到滅吹嗰隻同埋 Form 2代表嗰隻都幾靚喎，不如我哋叫滅吹示範一下點樣整啊？點樣整？將支針塞入去之後咧，喺裏邊度好似刀咁用咯。要示範啊？係啊，示範啦！我哋而家特俾咧嚟一隻蕉你，我哋嚟一個 solo 嚟多次開始。係啦，因為你整得太靚啦。加油！呢隻蕉好似要俾人炸完咁嘅。冇呢試下，快啲話俾我哋聽究竟你係點樣整？嗱，將支針塞落去裏邊，跟住好似轉圈咁喺裏邊度畫個圈，沿住個外殼咁樣樣。喂，好似真係幾順手咁。嗱，做咗4次之後，理論上就應該完成。哇，分明就係專業技工啦！我哋試下搣開隻蕉睇下係咪真係4份先。可能多咗嚿。哎呦，得啦，搣得冇問題。哇！好。哎呀，我哋今次俾人玩轉 True Vision 啦，俾你哋成功挑戰咗我哋今次嘅遊戲節目添。唔緊要，大家係咪都好想上嚟挑戰我哋 True Vision 咧？當然啦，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就有興趣嘅同學就歡迎揾我哋偉大嘅台長。台長有方法嘅 Sugar 同埋 Sorry。好啦，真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係時候又要講拜拜，下期見，拜拜。